我上次睇跌打咧，就喺嗰個以前你話稻香後邊嗰個有個屋苑裏邊有好多呢啲咁樣嘅，有個中醫師睇跌打嘅，好似我哋手坐一坐咁話我朋友介紹我，但係咧佢又收退休啦，咁又要約佢喎，咁平日星期六日佢又休息喎，呢一節，咁啊即係多佢都唔做啦，老實講佢都。係啊，佢真係退休㗎。但係咧，佢就話咩又幫警察啊、消防啊嗰啲全部做嘅，喺嗰個就係嗰個咩大廈啊？唔記得。喺你講上次食中菜以前叫稻香，而家好似唔係叫稻香。咩漁船1號嗰度？係啦，隔離嗰個有個屋苑有個。即係靜英英嘅嗰個。係啊，冇乜人嘅，但係全部都係呢啲咁樣嘅咩洗衣鋪啊。洗衣鋪啊，補習社啊。係啦。咁裏邊有個老中醫，日日睇呢個跌打嘅。呢個我細佬會睇開嘅，佢做乜撚唔使睇啊？屌啊！佢啲樣都。咁咪試下咯。或者手痕咪睇下啦，又可以醫療券。係咯，你透你醫療券㗎嘛，俾佢調下都好，即係有濕有去沙，有骨痛